呢一個應該係base 版嚟嘅，即係總之冇 parallel 啦，所以呢度冇嘢嘅。因為我自己都揾過呢一張卡 PSA 10係啦，屬於 select 嘅。就係咁啦，睇下邊個要咗佢啦。C 朗都仲未算好老啊，呢個個樣都仲 OK，而家就真係再老少少。冇 Rise 啊，係啊，真係揾唔到。我哋頭先好似真係由頭到尾都未揾到一張 Rise。我哋會揾翻，唔緊要，因為太多球員啦。同埋 Rise 唔係話出好多卡啊。其實我自己係想收佢韋斯咸嗰陣時嗰啲卡，同埋我想收佢幫韋斯咸拎歐協聯嗰年啊，係21-22定22-23，唔係咁容易揾。但係啊，你哋可以話孫仔有啊，放咗好多張孫仔出嚟啊，起碼賣咗4-5張啊。但係唔緊要，下次咁你哋臨走之前咧，不如幫我留言話你哋想要邊個球隊嘅卡或者邊個球員嘅卡，咁我哋下次可以儲定。咁你哋再 follow，咁有 notification，你哋知道我哋幾時開始賣，咁就一定冇走雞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我哋會睇翻啲留言噶嘛。咁所以係啦，今次我哋第一次做嘅咋，咁但係都多謝啊，個反應都好好啊。咁啊，最緊要就係我哋知道你哋中意邊一個類型嘅卡，或者係幾多錢嘅卡，係啦，即係有啲人係中意就咁齋儲啫嘛 ，base 啫嘛。咁有啲人係中意哇要好貴嘅，咁咪都起碼知道